日咧係要同佢一齊玩一個遊戲，都係 Minecraft 裏邊嘅。咁啊係 T 唔知咩咁樣，就係呢個跑學嘅遊戲啦。咁我入去睇下啦。跑學嘅一個遊戲嚟啦。咁即係 Minecraft 嘅跑學啦。咁我就要爬。咁啊 EP1嘅，咁有幾集啦。咁你都睇下啦，係啦。咁咁你自己停咗去睇下啦。咁呢啲規則咁啊唔睇啦。咁啊 YouTube 名咧就係717啦，我當係7啦。出發！哎呀，有水嘅，浸死咗我，牙都會浸死呢啲叫。我明啦，咪要跳去嗰度咁樣開個機關咧。唉，我明點樣玩啦咁，我明白啦，我明白啦。喂，但係嗰道門係咪好生關㗎？開住佢。好啦，咁樣我哋咧玩完呢一關咧，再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話咁快咧到第二關啦，咁唔知第二關係玩咩嘅？咁係睇下啦，咁。鑽石。咁其實呢個應該都而家咧係話，可能叫你玩解謎地圖啦。呢個又翻嚟係咪啊？我唔知喎，其實哇好多鑽石嗰度，哇係。我都 parkour 嚟嘅，其實你玩嘢啊，不過跳死咯，咁咪好玩以後。咁我哋過即係咁樣跳上去啦。咁我哋過咗呢一關再俾大家睇。咁咧我哋咧嗰個咧實在太難玩啦。咁我哋而家咧試下咧，可唔可以去第二間屋嗰度睇啦？咁因為嗰度真係太難啦。咁我知道，咁呢度咧就入唔到去嘅。呢個又可以入到去啦。呢個跑步簡單啲喎，簡單過啱啱嗰個。即係對面嗰間啫嘛，簡單啦。因為我係超級跑酷者，所以咧就唔係幾識點玩跑酷噶啦。所以希望大家就咩啦，係啦。因為太難啦，啱啱嗰個跑酷真係唔識。因為我唔係點知佢講咩，係啱啦。哇！咁一陣間翻到嚟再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就過嚟呢度下一場啦。咁啱啱就係呢度啦。咁呢度就係下一場啦。咁我哋嘅717啦，咁樣叫我哋啦。咁個掣喺嗰邊，咁即係我哋要咁樣。但係咁點樣行過去咁呢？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。我明啦，係咪叫你就咁行過嚟嘅？一陣先至行過嚟，咁就跳翻過去嗰邊啦。咁我哋就係呢度行過嚟。哎呀，咁就喺呢度咧，咁樣跳過去啦。咁跳完過去之後咧，咁咧就係咁，就係可以咩噶啦？即係點樣咧？咁即係咁樣跳過嚟呢度，再跳，然後逐個行過去就，然後咧呢度跳多一下，哇！爭啲跌，咁手長。咁咧嗰個掣應該就會開咗噶啦。即係你講咧應該就會開咗啦。我見到嗰度開咗噶啦。咁
咁就逐次行過去跳過去咁啦，係啦。咁咧，然後就冰啦，應該就係冰。咁冰火，哇！冰我係最憎嘅，之前跑，因為冰係好難跳同埋好難行過去嘅。哇！係啊！哇！咁會死人喎，咁樣跌落去，有可能到時啊〜咁好嘅，嗰度唔使開掣。啊！咁我哋過咗去嗰度再俾大家睇。依家啱啱行過咧，見到呢度有個箱喎，咁啊有嘢拎嘅。一鞋我啱啱咪大咗咯，係咯，大咗咯個鞋。咁有咩用咧？我就唔知啦，因為咧佢俾一把弓同埋啲箭俾我，咁我係唔知嘅。啊！係非常之難嘅一件事嚟嘅，咁我哋都係一隻卡片啦。好啦，咁超快咧就過嚟呢度啦，咁我哋咁樣，咁咪完結啦，係咪啊？哇！死人喎 ！What？嗱，咁真係會死人㗎，大家。所以咧，俾把弓你咧嘅意思我就唔知係咩，但係咧和平嘅咩，所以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應該就係完結咗啦，呢個遊戲就照道理嚟講，yes 跳咗過嚟。咁俾把刀我做鬼嘢咧？請問有咩用？哇！有啲，哎 ，Oh my！死啦！有跌落去，咦！死啦！又跌多次落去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呢條嘅咁短嘅一個時間嘅跑酷咧就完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同埋咧我俾個嘢俾你睇下。咁咧其實呢度咧佢咧係會俾啲嘢你嘅。咁你哋即係呢有啲箱嘅，咁你哋咧玩呢個遊戲之前咧，你哋係要睇下嘅，因為咧係咩嘅？佢係會俾你有呢啲嘢嘅。咁啊，你哋希望你哋中意啦，好啦，拜拜。